people, are you ready? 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爆泄。麻煩大家 subscribe 我 channel，like 我影片，可以嘅話 share 我影片出去，同埋俾啲 comment 我，等我可以有進步嘅空間。多謝。我完全冇預約任何時間去做片嘅今日，但係點解我都抽少少時間講一講呢件事呢？因為喺香港時間星期日凌晨大概3點半咗啦，阿門就做咗一個 live。個 live 咧嘅片長咧就係大概20分30秒嘅，咁成條片裏邊咧係冇人講嘢嘅。咁影住嗰位女士咧就係疑似烏行兒小姐嘅，咁佢就喺度喊咗20分30秒，先唔好去評論究竟我個人嘅感受，覺得呢條影片背後係咩原因做出嚟啦，或者係話我覺得呢個係咪真係烏行兒小姐啦？又或者係我覺得烏行兒小姐係咪真係喺度喊緊啊？我再撇除之前我有一條影片係講烏行兒小姐點解對一個性侵過佢嘅人嘅物件或者丁丁係可以咁坦然去面對，跟住佢將呢個曾經性侵佢嘅人送俾佢嘅嘢轉贈俾佢而家嘅男朋友阿門，而呢位男朋友亦都係好興奮咁樣欣然去面對接受呢一啲曾經聲稱話性侵過你而家女朋友嘅人嘅。撇除晒呢啲嘢，我哋呢一刻先假設我哋係覺得烏行兒小姐係一個好 pure 好 true 嘅人，pure 到可能係哎呀好弱小嘅心靈而家俾人評論佢接受唔到，但係亦都唔係話係呢啲評論我可以講，我代表我自己講，我評論佢嘅嘢我冇醜化過，係佢之前嘅所有喺網上嘅言論啊、影片啊、blog 啊嘅資料，同埋佢對呢件事嘅態度去作出分析嘅啫，完全冇抹黑過任何嘢嘅。OK， 咁我都講過啦，如果係即係之前嗰條片我都有講過，如果承受唔到任何呢啲壓力嘅話，其實點解你唔選擇將所有嘢唔好 public 咧？呢個世界你覺得你自稱覺得俾人欺凌嘅時候，點解你仲要喺呢一度咧？或者係等你心理再強大嘅時候，你先出現翻嚟呢個網絡世界？所有呢啲意見都係對你個人嘅好嘅，係咪？唔好話我着絕對冇欺凌你嘅 ，OK？ 好啦，跟住當我哋代入呢個好 pure 好 true 嘅烏行兒嘅一個人設嘅時候，阿門，你負好大嘅責任啊！你承認你自己係一個精神有問題嘅人，係一個白卡人士，點解你唔帶烏行兒小姐去社署啊？你應該即係你精神有問題，攞緊呢啲種嗰啲係咪叫綜援啊？是但傷殘人士津貼啦。咁佢係咪應該都要去揾一啲專業人士去幫佢咧？你覺得你點樣對呢個女朋友咧？其實欺凌人嗰個係你喎，喺人哋情緒咁低落嘅時候，你去記錄佢，然之後仲做 live， 你係想表達啲乜嘢咧？你咁樣係害人嘅，阿門。好啦 ，anyways， 咁佢呢一條片咧就好快就 set 咗做 private 嘅。咁條片我睇咗噶啦，其實就如果邊個想要嘅話，我可以 show 俾大家睇嘅。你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聽啦。咁其實而家最重要嘅件事咧，就係我強烈建議烏行兒小姐去聯絡社署。even 阿門你可以幫佢啊，如果你似翻個人嘅話，或者76路村市嘅阿莎姐，你都可以幫下佢啊。你講到你咁關心佢，好老實講，我哋喺 YouTube 嗰度講，或者 even 你哋喺佢身邊見過佢嘅人都好，全部都唔係 professional。點解唔可以揾 professional 去協助佢咧？社署呢一個個案臨床心理服務係唔使錢嘅，喺網上資料嚟講，你真係唔好等下個禮拜啦，快快脆脆啦！如果中間有咩事，阿門你負好大責任嘅，OK？
到時係佢屋企人揾你啊。我哋呢啲 YouTuber 只不過係評論件事，冇人係可以真係喺身邊幫到烏杏兒小姐噶。OK， 咁我今日講嘅差唔多係咁多啦。咁啊，希望烏杏兒小姐好 pure 好 true 嗰個人設嘅烏杏兒小姐，你去揾專業人士幫你啦，阿門幫你唔到噶。OK， 好啦，今日講到呢度，麻煩大家 subscribe 我 channel。like 我影片，可以嘅話 share 我影片出去，俾啲 comment 我，等我可以有進步嘅空間。好啦，係咁先，下條片再見，拜拜。